跟住，你有牌嘅，點解唔去揸車？係喎，我都覺得好奇怪。你以前係同你練車㗎嘛？咦？要就怪。好醜怪啊！有車炒埋喎，你揾咩書俾我啊？我家姐啊，喺香港開金鋪㗎。你睇邊度啊？永官有道，小車山分嘅車食之後，點解好似喺呢度？或者你啊6個高飛。哦，7咧？7，好，好，7個高飛。8咧？誒，我冇寫8同9同10喎。咁你寫埋啦。好啦，咁樣先。嗯。喂，媽咪話個8字係咪寫2個圓圈㗎？都唔係。喂，Simon你搞咩啊？幫你又唔接電話，留言俾你又唔覆，搞緊啲嘢啫嘛。搞咩啊你個頭？咁薯咧？自己錢翻個人啫。嗯。係啊。好叻。9咧？9。鼠。10咧？10，好。我而家病好啦，喂，咁咪上次練車輸俾嗰咩嘢流？哇，黐埋咗嘅，寫多次。黐。我做咩啊？踩兩把聲先啦。去。調翻轉。